想買大單位1092尺3房2廁就睇呢間啦。入門呢一邊標準6人餐台，咁個位置就係美富象順裕廉豐聖心對面。咁呢間屋嘅全屋包裝修，向翻東望到山景嘅。咁呢一區最缺嘅就係3房，正呢個單位1092尺3房2廁，最關心嘅廚房夠唔夠大？望一望。夠晒啦！呢個配色個個都 like， 嗰邊仲有個窗添，獨立式嘅廚房。咁我哋可以望下啲房間啦，每間房都有一個主題，做晒小朋友最愛嘅家私同埋個配色，所以你拖篋即住。甚至我哋嘅廁所都係有窗嘅。阿女咧就揀呢間房啦，全屋都係向東，都係望翻山景。咁呢間就大套房，我哋望到嘅套間一樣有窗。你喺高士德區，你要揾到呢啲要素係非常之困難。床3面落床，到頂嘅衣櫃做晒俾你。甚至我哋運用埋呢個窗台，做多張寫字台同埋一張梳化，背後就望山。鏡頭前嘅你有興趣呢間1092尺順裕廉豐 E 單位3房2廁嘅話，喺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，價錢預計800零萬就可以攞到啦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